在下尹天仇，未請教。劉飄飄，點解有啲咩要研究下咁啊？咪就係點樣嫩點的麻甩佬。嗱，譬如話學生妹嘅初戀感覺嚟講咧，其實要從基本做起嘅。嗱，你而家當我係客，你要招呼我先啦。喂，老細叉咗把先啦。唔好老細啦，你而家身份係一個學生妹，所以你可以話 Good morning sir， 或者係先生早晨。先生做人咯。試下耷低個頭，怕走少少，然後等對方抬起你個頭，然後你先接駁。老師早晨。眼神太死咕咕啦，再嚟，俾個閃力啲嘅我。老師早晨。閃得滯，會暈㗎，再嚟個。老師早晨。嗱，死唔眼閉呢種啊，嚇死人嘅，千祈冇。再嚟個，自然啲。老師早晨。好，嗱，而家到同你講下形體動作方面啦。嗱，你試下用你嘅方式嚟到擁抱下我啊！做咩？唔使下下揾個大髀鉗住人哋嘅。要改啦。其實作為一個學生妹咧，唔一定要採取主動，譬如話可以做一啲含羞答答嘅嘢，能夠令對方主動嚟攬你嘅。我諗住咩暗穿達達啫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咁我真係好似暗穿達達。做咧。嗱係啦，對方見到你啱出成咁嘅樣，自不然忍唔住嚟攬住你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就先至輕輕咁攬住對方。做咩？要改啦！嗱，表面功夫係咁上下㗎啦。嗱，如果再深入啲咧，就要買飛入場睇《喜劇之王2》啦。希望我哋有份拍啦，拜拜。